你知唔知以前我哋成日講風水輪流轉，通常係用嚟安慰人，話衰運總會過。但係如果你今日企喺羅湖口岸或者西九龍高鐵站，望住嗰啲排山倒海，好似大遷徙咁湧入內地嘅香港人，你就會發現呢句說話而家聽落去係幾咁諷刺，幾咁令香港人唏噓。30年，真係只需要30年。由以前內地人覺得香港係金山銀山，係夢想之地，到今日香港人覺得留喺香港消費係交智商稅，覺得香港變咗一個淨係識得叫你攞錢出嚟，但唔會俾反相應體驗你嘅賺錢地獄。今日我想同大家拆解一下，點解呢130萬人要咁樣北上逃難？呢個現象背後到底踢爆咗香港乜嘢真相？我哋首先將個時間掣撥返去30年前，即係大約90年代初期。嗰陣時嘅香港係乜嘢樣？係電影《金枝玉葉》重慶森林入面嗰個充滿機會、遍地黃金嘅遠東明珠。當年一個普通嘅香港寫字樓文員，月薪可能有1萬幾千蚊，而當時深圳一個普通工人嘅人工可能得幾百蚊人民幣。30年前，如果你攞住100蚊港紙返深圳，你可以做大爺，可以食餐好嘅按摩，再買埋一大堆嘢返嚟，都仲有錢剩。嗰陣時係內地人羨慕我哋，係佢哋想盡辦法要落嚟香港睇下呢個繁華世界。但係到咗2024年嘅今日，情況完全倒轉晒。你睇下最近嗰啲長假期，130萬人次北上，係乜嘢概念？係香港接近1/5嘅人口。點解大家要咁辛苦排隊幾個鐘都要上去深圳、珠海甚至廣州？原因好簡單，因為喺香港生活真係太攰、太貴、太唔划算啦。大家有冇發覺喺香港食餐飯已經變咗一種心理壓力？入到餐廳，你要面對嗰啲好似欠咗佢錢咁嘅服務生，你想坐耐少少傾下偈？對唔住，限時45分鐘，或者食完即刻收你隻碟。單單係一個普通嘅午餐茶餐廳常餐，以前30-40蚊有交易，而家隨時要60-70蚊，加埋凍飲仲要加3-4蚊，仲要收你加一服務費，但係個服務係負數。好多人話香港而家係賺錢地獄，呢個名真係改得無錯。你喺度拼命工作，每日返工、放工、OT，好辛苦賺到2-3萬蚊一個月，但係轉頭1萬幾千蚊攞咗去交租，幾千蚊攞咗去食埋啲質素平平嘅快餐，搭車又貴，到最後你發現你只係一個金錢轉運站，啲錢喺你個戶口過一過，就去咗地產商同連鎖集團嗰度。相反，點解嗰130萬人覺得北上係逃難？因為嗰度係一個可以俾你暫時忘記生活壓力嘅避風港。喺深圳，你用同樣嘅港幣50-60蚊，你可以食到一餐非常有水準嘅酸菜魚，或者係好地道嘅潮汕牛肉火鍋。重點唔係平，而係人哋將你當成係客，人哋會笑住同你講歡迎光臨，會主動幫你斟茶遞水，環境裝修仲要好過香港好多大商場嘅食肆。有人會話：喂，上面啲嘢食唔安全㗎嘛？啲地溝油啊，化學嘢啊。但係你睇下2024年嘅數據，香港人已經唔再驚呢啲嘢。點解？因為當你生活壓力大到連生存都有困難嘅時候，你對嗰啲所謂潛在風險嘅容忍度會變得好高。而且講真，呢幾年內地嘅餐飲監管同品牌化做得好快，好多大型連鎖店嘅衛生標準其實已經超過咗香港好多殘殘舊舊嘅老店。我識得一個朋友，佢今年45歲，喺香港做中層管理，月入6-7萬。以前佢最中意去中環食 fine dining，去尖沙咀買名牌。但係上個禮拜我見到佢居然同我講佢而家每個禮拜六都會帶埋老婆仔女去深圳山姆超市。佢同我講咗一句好深刻嘅嘢，佢話喺香港買嘢，我覺得自己係隻待宰嘅羔羊；喺山姆買嘢，我覺得自己係一個識得生活嘅人。佢話喺香港買一盒藍莓可能要50幾蚊，仲要得嗰幾粒；喺山姆100蚊唔使可以買到2大盒，仲要粒粒都又大又甜。
佢唔係負擔唔起香港嘅物價，佢係唔想再交呢份智商稅。呢個就係香港目前最大嘅危機，連中產階層都開始對香港嘅消費環境感到絕望。30年風水輪流轉，以前係香港品牌代表優越感，而家係北上消費代表性價比。呢種心理轉變係好難逆轉嘅。我哋再嚟睇下個社會結構。點解話香港係地獄？因為空間感。香港嘅生活空間真係壓抑到一個點。你喺香港放假可以去邊？去商場？每個商場都係嗰幾間連鎖店，行嚟行去都係一樣。去郊外？人多到好似旺角咁。如果你想揾個地方靜靜地坐下，飲杯咖啡，你可能要付出好大嘅代價，而且仲要忍受周圍嘅雜音。但係你北上，你會發現空間感完全唔同。嗰啲商場大到你可以行足一日，入面有溜冰場、有戲院、有大型書城，仲有好多好有特色嘅文創區。對於生活喺300-400尺單位嘅香港人嚟講，呢種空間感嘅釋放，簡直係靈魂上嘅救贖。130萬人北上，其實係一種用腳投票。大家對香港嘅高地價政策，對壟斷式嘅商業環境，對不思進取嘅服務業，已經引導去咗一個臨界點。以前我哋覺得香港係世界中心，覺得自己好有優越感。1997年嘅時候，我哋會覺得內地人好土、好落後。但係2024年，我哋要承認，喺好多生活便利、電子支付、城市規劃甚至係服務態度上，我哋已經被超越咗。呢個真相好殘酷，但係我哋一定要踢爆。香港嘅核心價值係效率，但係當效率變成咗一種催命符，當生活變成咗生存，呢個城市仲有乜嘢吸引力？有好多人擔心，咁樣落去香港嘅零售業同餐飲業會執笠。事實上，2024年我哋已經見到好多老店、名店紛紛離場。但係呢個係邊個嘅責任？係消費者唔愛講咩？唔係，係呢個城市嘅租金太瘋狂。你可以想象下，一個小商戶每個月辛辛苦苦賺返嚟嘅錢，有6-7成係交咗俾地產商。佢仲有幾多錢可以去提升食物質素？仲有幾多錢可以去請多幾個員工提供好啲嘅服務？最後結果就係，老闆冇錢賺，員工冇動力，客入嚟食得唔開心。呢個係一個死循環。而北上逃難嘅香港人，其實係喺度揾返一啲失落咗嘅東西，例如係對生活嘅選擇權。我以前識一個老人家，佢今年70歲。佢話以前佢好驚返內地，覺得環境污糟、治安差。但係佢最近去咗一次珠海之後，佢話佢想搬去嗰度住。佢話喺香港，我份生果金只係夠我食幾餐好啲嘅飯，但係喺珠海，我可以租到一間好大嘅屋，日日去公園散步、飲茶都開心啲。呢個係一個好大嘅警號。當一個城市連老人家都覺得留唔低，連後生仔都覺得冇希望，呢個城市到底發生咗咩事？30年前，香港人充滿自信，我哋覺得只要努力就可以買樓，可以改善生活。30年後，好多人發現，無論你幾努力，你都係喺度為個地產市道打工。賺錢地獄呢個詞，其實係一種集體嘅無力感。咁你可能會問，香港係咪就咁完啦？我覺得唔係，但係我哋一定要清醒。如果你仲係沉醉喺東方之珠嘅舊夢入面，仲係覺得香港人高人一等，咁你就太天真啦。而家嘅香港需要嘅係一次徹底嘅反思。點解我哋會由一個充滿活力、人情味嘅地方，變成一個大家放假都要逃走嘅地方？過130萬人，佢哋唔係唔愛香港，佢哋係累啦。佢哋需要一個可以鬥氣嘅空間。當香港嘅商場入面只剩下昂貴嘅名牌，當街邊嘅小食店變成咗冷冰冰嘅藥房同金鋪，當每一個轉角都係提醒緊你要俾錢，呢個城市就已經失去咗佢嘅靈魂。風水輪流轉係歷史嘅必然，
但係喺轉嘅過程入面，我哋可以學到啲乜嘢？我哋學到，如果你唔尊重你嘅客人，如果你唔珍惜你嘅文化，如果你淨係識得追求短期嘅暴利，最後你只會被時代拋棄。今日我踢爆呢個逃難真相，唔係要踩低香港，而係希望我哋可以面對現實。香港嘅物價、租金、服務質素已經到咗一個如果不改變就必死無疑嘅地步。或者有人會話，喂，上面雖然平，但係自由度唔同喎。冇錯，呢個係香港嘅優勢。但係你要明白，對於好多每日為咗生活奔波，為咗養家糊口嘅普通人嚟講，當佢連肚都填唔飽，連屋都住唔好嘅時候，你同佢講大道理係冇用嘅。最真實嘅自由，係選擇點樣生活嘅自由，係選擇去邊度食一餐安樂飯嘅自由。130萬人北上，係一種無聲嘅抗議。佢哋用佢哋手中嘅港紙去買一份尊嚴，買一份空間，買一份久違咗嘅笑容。我哋再嚟睇下個數字，130萬。呢個數字仲會繼續升，因為當大家試過反唔到轉頭之後，呢種消費習慣就會固化。2025年、2026年，如果你香港嘅商界仲係用緊以前嗰套思維，仲係想靠割韭菜嚟生存，咁我可以話你聽，香港嘅零售業會出現一個前所未有嘅大洗牌。其實呢個現象亦都反映咗一個好重要嘅事實，大灣區嘅融合其實唔係由政府推動咁簡單，而係由民間嘅生存本能推動。當兩地嘅價差達到2倍、3倍，而距離只係1個鐘頭車程嘅時候，任何場都擋唔住呢股人潮。以前我哋講中港融合，好多香港人會抗拒，但係而家大家係主動融合。呢個係好諷刺嘅，因為推動大家融合嘅唔係政見，而係窮同埋貴。喺香港做一個普通市民真係好難，你要忍受全世界最高嘅樓價，要忍受極度狹窄嘅生活空間。30年嚟，我哋嘅人工升幅遠遠跟唔上物價同樓價嘅升幅。1994年，一個剛畢業嘅大學生人工可能係8、9千蚊，2024年，一個大學生畢業人工可能係15,000、6蚊，升咗1倍左右。但係你睇下樓價，升咗幾多倍？你睇下一碗雲吞麵，由當年嘅10幾蚊升到而家嘅50幾蚊，升咗幾多倍？呢種購買力嘅倒退，先至係賺錢地獄嘅根源。所以，如果你問我，香港人點解要北上？我會同你講，因為人係有求生本能嘅。我哋唔係要去支持邊度，我哋只係想將辛辛苦苦賺返嚟嘅錢花得更有價值。我想食一條新鮮嘅魚，而唔係冰鮮魚。我想坐得舒服啲，而唔係同人膊頭碰膊頭。我想見到服務員嘅笑臉，而唔係一張臭臉。呢啲要求過分咩？30年前，香港俾到呢啲嘢我哋。嗰陣時嘅香港有好多充滿個性嘅小店，老闆會同你吹水，嘢食有靈魂。30年後，地產霸權將呢一切都摧毀咗。當一個城市只剩下連鎖店，當一個城市嘅價值觀只剩下錢，呢個城市就變得好面目可憎。所以，個130萬北上嘅香港人，其實佢哋係喺度揾返緊舊時嘅香港，嗰種物超所值，嗰種被尊重，嗰種熱鬧但唔壓抑嘅感覺。真相係，香港唔係被邊個打敗，係被自己嘅貪婪同僵化打敗。我希望有一日，我哋唔使再用逃難呢個詞。我希望有一日，香港嘅商場唔再係倒模一樣，香港嘅服務員可以發自內心咁笑，香港嘅租金可以回落到一個令小商戶有生存空間嘅水平。但係喺呢一日嚟到之前，我相信北上嘅人潮只會越來越多。30年風水輪流轉，呢個輪盤仲喺度轉緊。我哋每一個人都係呢個大時代入面嘅一粒塵，但我哋至少可以選擇喺呢個賺錢地獄入面，點樣揾到一點點屬於自己嘅生活品質。如果你最近都係嗰130萬分之一，如果你都覺得喺香港消費係一種折磨，請你唔好覺得愧疚，因為追求更好嘅生活
係每個人嘅權利。香港係時候要醒啦！如果再唔變，呢粒明珠就真係會變成一粒無人問津嘅石頭。今日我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呢個題目其實好沉重，但係我覺得一定要講，因為呢個係我哋每個人緊貼住嘅現實。唔好再同我講香港有幾繁榮，你睇下禮拜六下晝嘅銅鑼灣同埋羅湖口岸，你就會明白乜嘢叫做真正嘅民意。風水輪流轉，下一個30年會點？無人知。但係我哋知道，而家呢一刻，我哋需要嘅係改變，係一種對生活本質嘅回歸。唔好再做地產商嘅奴隸，唔好再做連鎖集團嘅提款機，去揾你自己嘅生活，無論係喺香港定係北上。因為命係你嘅，錢都係你辛苦賺返嚟嘅，你有權選擇點樣過。呢個真相雖然聽落去好無奈，但係呢個就係2024年香港人最真實嘅寫照。130萬人，130萬個故事，背後都係同一個辛酸。我哋只係想過得好少少，就係咁簡單。30年前，我哋以為我哋擁有一切，30年後，我哋先發現，原來我哋最需要嘅只係一份普通人應有嘅尊嚴同生活空間。希望大家喺呢個轉變入面都可以揾到自己嘅出路，唔好俾呢個地獄困住，要識得幫自己揾出口。風水輪流轉，轉緊嘅唔單止係財富，仲有我哋嘅心態。下次當你排緊隊過關嘅時候，望住周圍嘅人，你會發現原來你並不孤單。大家其實都係為咗同一個目標，喺呢個時代嘅巨輪入面努力咁生存落去。呢個就係130萬人北上逃難嘅終極真相。